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君。Hello，我係 Yoyo。今集咧要同大家介紹兩隻華強北依家最新款嘅手錶喎。咁第一隻手錶呢隻係個型號叫 G10，呢隻手錶好特別喎。佢唔單止佢個外觀都好好睇，你睇佢係一體殼嚟㗎，金屬殼嘅。佢個呢啲錶面啊都做得好靚好靚嘅，同埋佢個錶咧都唔會話太大隻，啱啱好。同埋咧佢嘅功能都好特別，佢呢隻咧佢係可以做到防水嘅手錶。最重要咧，佢有一個功能係華強北依家冇嘅功能，係離線嘅 GPS。唔帶手機出街去行山啦，或者係去運動啊，咁你都可以睇到佢個地圖嘅，可以睇到離線嘅呢個 GPS 嘅功能，非常非常好嘅呢個功能。咁仲有佢係一個帶電池嘅手錶，係500毫安嘅電池。普通嗰啲手錶咧，全部都係200幾毫安嘅。咁呢隻係做到500毫安嘅電池嚟㗎。咁仲可以防水，你可以游水都冇問題㗎呢隻錶。咁依家俾大家睇下佢個畫面。大家可以睇到咧，依家佢都係一樣有繁體字嘅啦。咁嗰啲功能咧，有運動啦、連接手機、接打電話啊、微信、WhatsApp 信息接收都可以嘅。咁佢仲有一個好勁嘅功能係通話記錄，就係人哋打俾你之後，佢呢度會記低嘅，你可以隨時咁樣打翻俾人哋都可以㗎，係一個非常唔錯嘅功能。測心率啦、睡眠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有晒㗎啦。血壓咁呢度最重要嘅功能，離線地圖。嗱，我依家係加到嗰個我哋華強北呢個地址落去㗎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度，可以睇到華強北嗰啲附近嗰啲地圖啊。咁仲有一個功能，我啲軌跡，就係你譬如你去行山啦，你跑步啦，跑到幾多公里之後，你可以把呢個路線記低落嚟，仲可以睇到你之前嗰啲軌跡，或者係俾朋友睇下，或者你今日行咗一座山啦，之後佢嗰山幾難行啦，呢個都可以發俾朋友睇嘅。仲有佢仲有一個指南針，因為頭先都講咗啦，行山一定需要到指南針。呢個指南針我哋都有試過啦，同我哋手機嗰個指南針個效果係差唔多嘅。仲有壓力測試啦，呢啲全部都有晒啊，仲可以連耳機，呢部機仲可以連耳機嘅。咁仲有可以語音備忘錄，就係可以錄音嘅，功能都好多好多。仲有啲小遊戲啊，嗰啲女線嘅。經期跟蹤啊，呢啲都有，鬧鐘啊，呢啲功能都有。最重要咧，佢個屏幕咧都係好順暢，好好嘅。呢隻係一隻最新嘅 G10嘅手錶，功能真係唔錯，同埋佢個錶殼都好好睇，有兩個色，一個黑色，一個顏色。嗱，女士戴咧都唔會太大喎，我覺得 size 啱啱好，男女都堪用嘅。呢隻係 G10嘅手錶。咁我哋呢隻手錶咧係賣緊280蚊。頭先唔記得咗俾大家睇下嗰個地圖。佢除咗咧，我哋頭先華強北個地圖咧，佢係唔同地區個地圖都可以加落去㗎啦。喺呢度有軌跡管理啦，咁地圖傳輸點落去，之後我都可以加到香港嘅地圖啦、華強北啦，唔同地圖都可以啊。你只需要添加新嘅地圖點落去。之後佢可以添加一個地圖咧係50公里嘅範圍，但係你可以自己添加多一啲隨時備用，就屋企先添加好，再出街係一個非常好嘅功能。點落去之後你搜索譬如我依家搜索香港啦，嗱，香港唔同地區嗰啲地圖都可以加落去㗎，所以呢個係一個非常好用嘅功能。地圖啦，佢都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功能係實時相機，就係之前有一個投屏器賣得好好係嘛，因為你想要影相機去影相嘅話，但係你睇唔到自己影得好唔好，咁呢個手錶都一樣有呢個功能。而家試下個功能俾大家睇下。咁依家個畫面咧係同步咗啦，所以你覺得呢張圖片好咧，即刻點個剔，嗱，佢都係同步到手機落去啦。我哋呢度都可以睇到，嗱，即係一個多咗一個功能，圖屏嗰個效果嚟嘅，就相當於買隻手錶仲送多一個圖屏器咁樣。咁之後第二隻手錶咧係呢一隻，都係一隻新出嚟嘅功能喎，係可以帶泵氣嘅手錶。因為之前好多朋友都有睇過嗰啲大牌子咧，測血壓嘅時候有帶泵氣㗎嘛，所以好多人問我哋有冇。咁依家佢出咗啦，
大家可以睇到呢度係有一條氣龍嘅，咁你撳血壓嘅時候咧，佢係呢度會脹嘅，所以大家都知道啦，有泵氣嗰個功能咧，佢係會比較準嘛，測血壓嘅時候會比較準確啲。咁其他嗰啲功能咧都係同普通手錶一樣啊，它心率啦，或者係運動啦，或者係接打電話啊、微信 WhatsApp 信息接收啦，佢都有㗎，都係一樣嘅連接手機。咁依家我哋試下嗰個泵氣嗰個功能咧，同嗰個我哋嗰啲血壓計去試下，到究竟咧係相差幾多？您的高壓是101。咁我哋依家咧攞隻手錶過嚟測試睇下個結果係咪一樣嘅。我哋依家用 Yoyo 過嚟示範一下，咁呢度扣緊落去。然之後開始咗之後咧，我哋個手錶咧要擺雙好呢個地方，同埋咧唔要講嘢。咁頭先兩個測試結果大家都睇到啦。咁始終咧手腕咧同個手臂咧，始終咧同心臟嘅距離咧唔係一樣嘅，所以相差少少咧都係正常嘅。所以我覺得佢都幾準嘅啦呢隻。同埋咧呢隻咧佢如果你測試完之後，佢 APP 仲會記低你嘅記錄嘛，所以去睇翻你之前嗰啲記錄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。所以如果大家有需要泵氣嘅手錶，都可以揀呢隻嚟嘅。我哋呢隻手錶咧係賣緊480蚊。嗱，我哋依家咧測試下佢個泵氣效果，你睇佢係慢慢真係會慢慢漲上嚟㗎，唔係嗰啲話唔會喐嘅。你睇，大家都可以睇到。我哋上次咧介紹一隻係最新嗰隻 Doogee 嘅個平板係嘛，咁都好多人咧唔明白一機一碼可以睇到咩，係或者係一機一碼係咩意思咧？咁我哋依家咧 show 個畫面俾大家睇下。咁一機一碼嘅話咧係可以睇到好多好多唔同國家嘅直播台啦，你睇好多好多可以撈唔完嘅，體育啦、香港啦，唔同國家佢都可以睇到噶啦。呢度咧，好多台嘅，最重要咧，呢啲直播台係非常非常之穩定嘅。咁除咗呢啲直播台咧，佢仲可以睇到電影電視劇啦，呢啲都係有嘅啦，包埋一齊嘅啦。咁電影嗰啲同埋電視劇咧，最新啊、最舊啊嗰啲，我哋都有晒嘅啦。M 加啦、D 加啦，呢啲全部有嘅啦。呢個咧係一機一碼嘅好處啦。如果大家仲好想了解更加多嘅資訊咧，你都可以加我哋微信啦。微信我哋都會發視頻發俾大家睇下嘅。咁除咗呢個一機一碼嘅好處咧，佢仲有我哋話送咗一個1秒天碼。咁1秒天碼嗰個係有咩好處咧？係可以打機唔使流量，係咪即刻可以玩到嘅？譬如你買翻去俾個孫啦，佢都唔使撈嘅，即刻點邊個遊戲咧，即刻可以玩到。仲有送個手帶，兩個人可以一齊對打。你爸爸媽媽或者係同嗰啲小朋友啊一齊對打都 OK 噶，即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遊戲嚟嘅。呢個咧係我哋咧上集出咗視頻之後比較多人好奇嘅兩個問題啦。咁依家講完之後，我哋重新再介紹一下呢隻平板啦。咁呢隻咧係 Doogee 嘅 T36嘅一個型號嘅最新版嘅平板嚟嘅。佢呢隻係12寸嘅，係一個大螢嘅平板，所以睇戲啦、打機啦都係一個非常好嘅 size。同埋咧，佢係可以插到2張 SIM 卡嘅，支持到雙卡雙待嘅，就係一個 SIM 卡版。都係一樣可以連到 WiFi， 你帶出街嘅話冇 WiFi 嘅話都可以插 SIM 卡。最重要咧，佢呢隻平板咧仲係一個256G 嘅內存啊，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內存。同埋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個畫質，佢個畫面咧都係非常之唔錯，好清晰噶，同埋佢個速度都係好快噶，好唔會卡嘅。嗱，同埋咧佢都係有Google Play 啦、YouTube 啦，都係一樣係國際版嚟嘅。仲可以做埋文書啦、辦公啦都冇問題㗎。佢仲可以支持到無線投屏，咁都係一樣可以封到屏。我哋依家封屏俾大家睇下。咁封屏有咩好處咧？就譬如你可以一邊睇 YouTube 啦，咁有人發信息俾你，你仲可以一邊覆信息，或者一邊睇 YouTube 啦，一邊睇股票啦，都非常之唔錯啦。一邊睇號碼啦，一邊
綠燈啦，都係好好嘅。咁呢個係一個12寸嘅屏幕嘛，所以你封屏嘅話都係相當於兩個比較大嘅屏幕，都唔會話封屏完之後嗰個屏幕太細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大家去睇下。除咗呢啲咧，我哋呢個價錢真係好平好平噶啦，1380送1 G 1碼，仲送埋1秒天貓喎，一個12寸256 G 嘅內存都係1380。之後再同大家介紹一隻最新嘅錄音翻譯卡片，都係一樣帶 AR 功能嘅。咁點樣係錄音翻譯卡片咧？依家攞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個咧都係一張好薄嘅卡片，可以磁吸到手機上面，磁吸咧都係好塞嘅。同埋你睇，真係好薄一張，仲有送個支架，你可以咁樣彈個支架都 OK。咁依家介紹佢嘅功能啦。咁呢個卡片咧，佢個翻譯功能咧係一個非常之快嘅，可以點落去，有好多語言可以翻譯，有個同聲傳譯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有140幾個語言嚟㗎。咁英文啦、中文啦、呢啲粵語啦，最基本嗰啲都有㗎，同埋嗰啲細嘅語種咧，佢都有，有好多個語言。咁我哋依家咧試下嘅翻譯速度俾大家睇下。今晚我很開心跟大家介紹產品。我覺得這個翻譯卡片很好用哦。大家可以睇到，依家咧我一講出嚟咧，佢係同步會出文字嘅。依家講粵語啦，佢會翻譯從中文出嚟。咁我哋粵語都唔係幾正啦，但係佢都翻譯得好好噶啦。但是如果我現在換中文，它也是馬上就翻譯粵語出來的，就是你不需要點一下的，它就是兩邊可以不需要切換的翻譯的。咁仲有好多嘅功能，佢仲有個離線功能喎，對話翻譯。佢離線咧都係有帶埋粵語㗎，就係相當於如果你手機冇信號咧，佢都一樣可以用到呢個功能嘅。我哋依家試下粵語嘅翻譯效果。我今晚想出去玩。I want to go out tonight. 聽日我唔想返工，可唔可以請假，老細？I don't want to go to 我係 work 即刻 tomorrow. 講完呢句話，佢係即刻翻譯出嚟，非常之快。咁除咗翻譯功能咧，頭先講咗嘛，錄音係佢最重要嘅一個功能嚟㗎。我哋依家試下錄音嘅功能。咁由於時間關係啦，我哋呢度唔錄出嚟。我頭先都已經錄咗一段啦。咁錄音嘅好處係咩？譬如你開會啦，或者係去旅行啦，需要錄好長嘅一段説話。咁特別係開會。咁開會嘅話嘛，我哋一定係要整理嗰啲會議記錄啊，係嘛？我發俾你同事啦，或者發俾老細啦，或者係發俾員工啦。咁佢呢度咧，除咗可以錄低你個聲音，咁仲有轉寫文字，仲有一個 AI 功能，就係可以幫你頭先開會嗰啲總結出嚟。嗱，譬如唔同時間啊，呢段時間講咗咩啊，或者係重點咧，佢全部都可以講出嚟。仲有一個思維圖，嗱，經常開會嘅朋友都知啦，呢啲有幾重要啦，係嘛？譬如開1個鐘嘅説話，佢可以幫你整理呢啲出嚟嘅話，真係好方便。你唔使話去聽1個鐘佢講咗咩，咁只需要用呢個 AI 嘅功能，佢會幫你把所有嘅重點啦、同埋總體情況啦、咁風險提示啦、關鍵詞啦，呢啲全部都會幫你總結出嚟，可以慳翻你好多時間，所以都係一個非常智能嘅一個翻譯器嚟嘅。佢仲有一個特別嘅點咧，係永久免費嘅。有啲人話可能有一啲軟件都可以做到啦，係嘛？但係其他軟件係要收費㗎啦。好多係要1個月要幾多美金啊？但係呢隻咧係永久免費嘅，唔使收錢嘅。你錄幾百個鐘都可以用到嘅。咁呢隻咧係依家最新出嚟嘅 AI 錄音翻譯卡片，我哋咧係賣緊780蚊。咁最後咧同大家介紹一隻最新款嘅梳刨，佢呢隻咧係有UV 紫外線消毒嘅。佢係點樣嘅咧？我哋呢度打開，
咁佢個刀片咧都係黃色嘅刀片，可以剃得好公正、好公正嘅。咁佢係剃完之後，我哋呢個盒冚落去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度有個顯示燈係嘛？佢依家咧裡面咧正消緊毒，紫外線消毒嘅。佢呢度有個芯片，一冚落去咧，佢會標到嘅，之後佢會自動幫你消毒。因為咧，我哋咧好多人咧唔係話每一次剃鬚都會去清洗呢個刀片嘅，所以咧佢用完一次幫你消毒一次咧，真係會比較衛生同埋安全啲咯，係一個非常非常好嘅一個功能嚟㗎。佢呢隻係新出嚟㗎，佢呢度一撳咧係開機，再撳咧係熄停，同埋咧佢係一個可以續航時間係90日嘅咯，佢唔使日日充電嘅。仲有個防水效果，同埋咧真係剃得好公正啊！佢係呢啲3D 嘅懸浮刀頭，紫外線殺菌，呢隻係最新出嚟嘅，同埋都唔會大隻哦，都係一個比較方便帶出街嘅旅行鬚刨嚟嘅。咁呢隻鬚刨咧，我哋係賣緊180蚊。好啦，今日視頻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都可以過嚟店鋪呢邊購買，係咪購買？購買購買係。如果唔得閒過嚟嘅話，你都可以加我呢邊個微信，之後我幫你寄到香港嗰邊都係 OK 嘅。哦，唔止香港喎，全球各地都可以寄快遞嘅。係，之後我們呢邊係全部有1年保養嘅。所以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支持我哋，拜拜，拜拜。從呢度華強北地鐵站 E7 號行過嚟，之後要認翻係 E7 號哦，唔可以行到 E1 去哦。即係呢度係有個 E1 嚟嘅，你睇。即係呢度有個 E1 嚟嘅，但係 E1 咧佢全比較近啲，但係咧佢全部係樓梯嚟嘅，有行3層樓咁高嘅樓梯，所以我哋一定要行翻嗰個認翻嗰個 E2，之後從呢度開始。之後都要直行，一路咁樣行過去。咁我哋依家可以睇到一個自動電梯，都要係一路上去。咁到呢度可以睇到 E2出口呢個標識，出嚟之後睇到中國移動呢個店鋪，之後一路咁樣向前行。咁在呢度呢，我哋可以睇到翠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。之後從左手邊入去，一直行落去第4間鋪，記得係 D01 鋪喎。咁都可以認到小光同悠悠呢個牌。